因為落去漢頓探險其實都要準備多啲嘅資源啦，係啊，係啦，咁所以就整咗一個咁嘅場所啦，植樹場咯 ，OK， 算係啦，嚇。哎呀哎呀哎呀！攀樹好高啊！啱啱聽到跌落聲，邊度？你企呢個位整咗呢個先，係啦。之前唔小心整咗好多把斧頭咯，我想講。咁就其實咧，原本諗住請嗰個人咧就嚟玩嘅，咁但係佢咧唔知大家解唔解答到呢個問題咧？咁就係佢玩手機版啦，我都玩手機版嘅 OK。咁就係佢玩 Minecraft 啊，佢唔知點解咧？佢 export 嗰個帳號啦，咁佢係唔記得咗個帳號密碼咯 OK。跟住就冇啦 ，OK， 拜拜咁樣。所以咧唔好意思啦，佢就唔嚟得玩啦，就真係 down 唔翻啦，down咗之後可能因為我哋唔知道我哋取消咗佢之後 down 唔 down 得翻，所以咧就冇呢個險啦，費事冇呢個險啦，免得係啦，免了，因為其實真係超。如果有可能因為咁樣佢就以後都玩唔到啦，咁所以或者可能下次可能會有翻呢，係咪？可能耐啲嘅話又會有啲嘢可以解決到幫到佢啦。咁呢啲嘢都唔知道啦 ，OK。我唔係天父 ，OK。我唔係天父，我唔係神啦 ，OK。哇！差唔多成 set 木咯，夠未啊？未夠。咁我哋應該可以起到間大屋咯，我想講。係咯，咁我哋而家咧，我哋翻屋企籌備下啦，啲泥土先。哎呀！呢度都已經有啲泥㗎啦，係啦，咁都有成 set 幾泥應該都夠啦。我哋整個小麥田好唔好啊？俾夠一 set 木佢。呢啲我哋應該唔使攞咁多木嘅，攞10嚿啦。燒啲木炭先啦，因為未掘到炭啊，關係啊整10嚿炭啦。好啦，好，咁喺燒緊炭嘅期間呢，我哋又天黑咯喎，瞓陣覺先。有個箱喺我哋前面 OK。其實呢，你只要咁樣喺等到夜晚嘅時候攤一攤咗呢，咁你就已經有個重新點㗎啦 OK。我諗大家都會知㗎啦，大家可能會嫌我麻煩啦，煩人啦，係啦。但我只係想提醒下大家嘅啫，別無他意 OK。好，跟住而家就有11嚿泥啊，好啦，咁我哋咁多泥應該都足夠啦，足夠我哋用一世，講笑啫。好啦，呢度就帶咁多嚿啦，22嚿，好，22嚿，全部帶晒佢啦，係32嚿全部帶晒佢 OK，應該就夠我哋用嘅咧，
但係我哋就冇熔爐咯，冇熔爐咯，唔緊要啦，嗬。我哋除咗呢幾樣嘢之外呢，要擺火擺度，跟住擺泥喺度，跟住冇啦，好啦，冇啦。跟住我哋可以合成啲咩？crafting table、turning table 就帶埋我哋張床去，不如算啦，唔緊要啦，sorry。咁其實我都要掘翻個口嘅，整個 crafting table 都冇壞嘅。好，就咁樣。得未啊？應該燒到㗎啦。唔係喎，應該燒唔到。俾個 crafting table 佢燒飽佢。我整多個。吹咩？其實呢，就咁多餅乾應該都夠啦，係嘛？好啦，搞掂，走人啦，我哋可以走啦。唔好意思，到時候帶埋3個羊入去啦，煩啊！咁啊，大家觀眾喺下面留言，我呢個 game 要唔要繼續長玩啊？定話我唔好玩啊？唔係呢個，有行錯位。我呢好小心，好小心。哇！嚇死我哩！哇！真係唔掂喎，咁樣落去喂。旋轉樓梯整個。跟住呢度點啊？咪呢度咯，唔得，唔係呢度，唔記得咗帶泥嗰個鏟喎，點算呢？講堅㗎 ，OK， 我哋落咗嚟啦。呢度只係一個細嘅礦窿 ，OK， 乜都冇嘅。哇！嚇死我，得返2㗎。好冇高空工作啊！大家要撳實 Shift 掣 ，OK。呢個就係我嘅嚴重後果咯 ，OK。真係唔小心啦，係咪？可能有啲觀眾會鬧我啦，但係都係提醒下大家嘅啫，大家唔好介意 ，OK。可能有啲觀眾會話呢啲都知啦，係人都知啦，咁樣啦。因為其實啲觀眾就唔係太中意我咁樣玩法啩，我都唔知啊 ，OK。呢邊眼睇落去都冇乜嘢㗎啦 ，OK， 我哋上去啦。哇！雪！去到未啊？去到，嚟！啊！冇啊！好啦，我哋今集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好，跌落去未死得。耶！